大家又係我收一次嗱，呢台車嘅剎車嘅故障點咧就係踩落孔銀儀表台嗰度着咗3支燈，咁啊而家開咗過嚟，我哋檢查發現原來係呢個助力泵冇咗助力，咁啊初步估計有可能入邊嗰個碳壓磨損咗噶啦，咁啊佢因為依家嘅故障點係踩剎車落去踩唔好硬，係一啲助力都冇，咁啊而家我哋個助力泵就拆得嚟啦，咁啊拆去睇睇係咪個碳壓磨損咗。哇！全部都碳粉，應該都係冇估錯，都係碳壓磨損咗㗎。嗱，我哋拆一齊，我而家再拆一齊入邊睇。哦，個轉珠冇問題。磨都冇。嗱，而家我哋拆咗啦。嗱，對比呢啲係新碳壓，呢個係舊嘅。咁啊，舊覺得好明顯已經磨到差唔多冇啦。咁我哋而家直接焊呢度上去，裝翻陣車嘅問題就可以解決。嗱，呢個碳壓已經更換咗落去，呢個新嘅，我而家係裝翻佢。